全城熱爆手機遊戲 Pokemon Go， 香港終於有得玩啦！等一班動主播為大家全日直擊啦！我哋係 Pokebus。係呢隻啊！係啊，呢個啊！野生跟蹤你喎呢隻。等緊人，跟住冇嘢做，咪捉下精靈咯。哦，即係你都係精靈訓練員嚟嘅。係啦。捉咗要做咔嚓咁樣。咔嚓。係啊。有冇精靈先？18個 pat 到，搞掂。係喎，佢全部都係一下就中咯。係咪打隻精靈 CP 勁低？肯定係啦，喺你個 pat 度頭先。一陣間咧唔要咧，可以放出去㗎。放出俾人捉啊？放出去唔係，攞糖。咁嚟嚟去去都係嗰隻嘅。嘿，小哥達。喂，一下。咁犀利，唔知係咪平時練開嘅咧？麥當勞啊！日本麥當勞咧係有得入去打 gym 㗎。你啱嘅，麥當勞係有得打 gym，不過係日本。冇嘅，香港。香港麥當勞係未有呢一個合作嘅，麥當勞只係一個俾精靈訓練員補充體力嘅地方嚟嘅啫。It's lunch today in Hong Kong. Yes. Which team? Blue. OK， 拜拜。Pokemon Go。成條街都拎住電話，究竟邊個喺度玩緊呢？我依家過去睇下，係咪玩緊小精靈？喂，你係咪玩緊小精靈啊？係啊。喂，小智你好啊，你係咪玩緊 Pokemon Go 啊？咦，你咪小何？嚇，你咪小智？What are you playing? Is it Pokemon Go? No, I'm taking a video. Hello, are you playing Pokemon Go? Yes. 居然仲俾我哋發現到阿卡，你係咪玩緊？你係咪玩緊？捉緊 Pokemon？咦，你係阿卡小卡啊嘛？你係？今日你做緊咩啊？波音福喎。波音福。你知唔知邊隻周柏豪啊？邊隻啊？俾料就係周柏豪，因為周柏豪個頭嘅。電車有樣好咧，就係電車嘅速度比較慢啊，喺時速20以下咧，就可以做到孵蛋同行路嘅效果。Pocket Store 係成功嘅，所以基本上你走一轉電車路咧，我諗你捉100幾個精靈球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得喎，孵到蛋喎！嚟到放工時段，置地同老懶都有唔少人玩啊，仲要唔少西裝友同埋 OL 添啊！我哋發現各區都有唔少 Pocket Store 同道場，商業區好似尖沙咀、中環、銅鑼灣就比較多人咧用香薰去吸客。雖然公路係唔會有 Pokemon，但大家玩還玩都要注意安全先得。